大家好，今日我買咗2隻雞髀，預備做白切雞髀。呢個餸咧簡單方便又快脆。呢度雞髀2隻，我已經洗乾淨同埋擎乾水。呢個係黃薑粉，我用咗1茶匙，目的咧就係想佢咧黃少少。咁如果香港嘅朋友咧，黃油雞咧係唔需要落噶啦。有啲薑同埋蔥嘅，我哋煮一煲水啦。呢個水咧要浸過雞髀嘅，水滾之後咧就落我哋嘅雞髀。落啲薑、蔥。1湯匙嘅紹酒，適量嘅鹽，1湯匙嘅黃薑粉，講錯咗添，呢個係1茶匙嘅黃薑粉。大火煮翻滾，滾咗之後冚蓋，熄火焗佢15分鐘，視乎你雞髀嘅大細。我就焗咗佢15分鐘，試一試佢夠唔夠熟。喺呢個雞髀位，用筷子拮落去，輕易可以穿透，又冇血水流翻出嚟嘅，咁就已經熟透。我哋預備1兜冰水，咁呢個咧係凍滾水嚟嘅。將呢個雞髀浸落去。如果你唔浸佢咧，你都可以攤涼佢。浸佢5分鐘到啦。浸緊雞之際咧，我哋就預備一啲薑蔥。呢個薑切幼粒，咁你都可以磨嘅。但係如果磨薑咧，你要榨翻嗰啲薑汁出嚟。俾適量嘅鹽，如果你中意鹹啲咧，就俾多少少。灒啲熱油落去，想佢香啲咧，可以落少少麻油嘅。
試一試食先。好嫩滑。